喺平安夜嘅晚上，歡迎大家咧收睇大明大課，我係主持馮振超。先祝大家聖誕節咧身體健康，同埋咧能夠同自己關愛嘅人咧喺埋一齊過一個咧開心嘅聖誕節。大家都知啦，其實咧聖誕節咧就即係話咧，其實一年咧個差唔多咧，亦都咧差唔多完結㗎啦。咁2014年咧，其實咧頭一件嘅可以話咧政壇嘅大事咧，都莫過於咧係下個月15號咧，行政長官梁振英咧會宣讀佢嘅施政報告。呢一份施政報告咧係上任以嚟嘅第2份㗎啦。咁我哋今日咧就想咧集中傾一傾，前瞻一下新一份施政報告咧，究竟會唔會有啲咩措施咧可以咧係關愛關顧到基層？咁喺呢個問題上邊咧，今日我請2位咧相當熟悉咧香港形勢嘅嘉賓同我哋一齊咧去分析同埋傾下嘅。首先介紹就係坐我身邊嘅工黨副主席、新界東立法會議員張超雄。而另外一位咧，我經常咧都會覺得咧佢係我心中嘅無名英雄，因為咧佢咧幫咗好多咧弱勢社群嘅都。佢係關注綜援低收入聯盟幹事李大成。大家好，大家好。李大成好似唔係好我習慣我咁樣介紹你係咪啊？不過唔緊要啦，其實我真係知你做好多咧即係地區嘅工作啦，亦都係咧同基層有關係。下個月咧15號，其實特首梁振英咧佢會有新一份施政報告啦。之前其實有冇同你哋即係有商有量去傾一傾呢一個嘅施政報告，或者你哋有冇提出啲咩訴求咧？即係同政府有傾過下㗎。其實就之前局長咧嚟過我哋個辦事，即係嚟過我哋辦事處度同我哋傾過一次啦，係啦。咁同埋就司長都即係林鄭司長都邀請過我哋一次去傾一個低收入補貼嘅，係啦。咁喺成個過程裏邊，即係我哋都感覺到佢哋因為都可能今次嘅施政報告裏邊，可能即係會喺扶貧裏邊會有一啲嘅工作咁樣啦，係啦，係啦。咁但係就成個傾嘅過程裏邊，就都即係。我哋都有少少擔心嘅，就係個力度個問題啦，係啦，即係好明顯政府可能會喺低收入裏邊，低收入補貼會做一啲嘅功夫，係啦，咁但係就個係咪咁全面咧？或者係咪嗰個即係我哋都其實我哋民間裏邊有啲嘅期望，即係話唔係淨係貧窮線以下，可能貧窮線以上係啦，邊緣嗰啲都會有一啲嘅扶貧嘅措施，或者喺低收入補貼裏邊會幫助到佢哋咧，係啦，咁呢個我就有啲擔心咯，係啦，咁但係就我覺得。即係佢成個過程裏邊同我哋傾裏邊咧，係啦，咁佢都講到明，即係施政報告都話會一定喺貧窮裏邊，一定會做一啲嘅嘢，係啦。咁但係就我哋好希望佢能夠做得更加全面一啲咯，就唔淨止低收入補貼嘅，係啦。咁另外咗啲就譬如啲地區經濟啊，會發展一啲就業機會啊，等等呢啲，咁我都希望我哋可以去做多啲咯。張超雄，喺即係政治上邊咧，其實同政府之間咧有冇即係過去呢一段短時間裏邊呢2-3個月咧，其實有冇同你哋摸摸底，就係講一講呢一個嘅即係關愛或者基層一啲嘅措施咧？例牌啦，即係我哋每年都會因住施政報告會見特首，咁今次就見埋曾俊華咁一鋪過。咁其實就佢就冇咩認真正面嘅回應，反而咧，我覺得大成嗰度咧。即係局長司長嗰啲咧，去直接同佢哋即係對話，同埋有傾有講咧，會比較好啲。咁我哋知道，即係當然嗰個係扶貧委員會啦。咁預咗咧，佢今年一定喺低收入嗰度咧要做啲嘢，因為佢扶貧委員會出咗個貧窮線。咁你有即係就算經過呢個現金轉移之後，都有成超過100萬人係貧窮嘅。咁呢度佢一定要做嘢㗎啦，佢唔做嘢即係司長自己話自取其辱㗎嘛。咁個問題就係究竟呢一個低收入補貼會唔會同佢其他嗰啲嘢互相抵消咧？因為佢而家有啲學童資助嘅，咁佢個口號咧就話佢要鼓勵就業，同埋咧係關愛兒童。咁即係話，如果個屋企係在職嘅，又有細路仔喺度嘅，都係貧窮咧，佢就會幫。咁但係咪即係淨係幫細路咧？定係即係其他都會幫咧？譬如話我哋見到有殘疾嘅，有長期病患嘅，有老人家喺度嘅，咁呢啲都係特殊需要。咁呢啲我哋都好想即係同佢表達，不過冇乜機會其實。冇乜機會。係大成其實咧頭先超雄所講啦貧窮線9月定咗之後咧，其實咧政府咧從一個理性邏輯推測咧，應該咧其實有咗貧窮線之後咧，就會係針對住個貧窮線咧去增加一啲嘅即係扶貧嘅力度或者措施。你自己觀察咧，其實而家頭先超雄講咗啦，譬如係傷殘殘疾啦，或者啲
低收入啦，一啲即係冇工作嘅人士啦嚇，佢哋其實都在咧，都係可以話咧係基層裏邊咧最需要幫助嘅一群。你點睇而家佢哋嗰個生活情況？其實因為經濟過去嗰幾年都唔差嘅，咁前特首亦都有講過一個咩所謂滴漏效應，就話未到。咁你睇而家嘅情況同過去幾年比較，其實係差咗定係好咗？其實我見係唔係冇乜點好過嘅，即係其實成個基層裏邊，譬如一啲劏房嘅住戶嗰啲租金啦，其實喺我哋嘅區裏邊，我啱近排都出咗一個都係調查，都係連仲喺度升緊嘅。你嗰個區24邊？太子深水埗區係啦，咁我 compare 之前嗰年佢都接近升咗2成嘅。幾多錢租到咧？一個劏房？譬如一個80尺嘅，講緊都成2000幾3000蚊。3000蚊。係啊，咁我哋之前做嗰個，即係我諗個尺價嗰陣時，我哋之前做年幾之前做有冇28至30蚊度？咁我哋今年做到佢已經去到35至37。咁其實加咗成質素有冇改善咧？冇，即係其實都係好細間一間咁樣啦。咁即係其實成件事，我覺得就係即係同埋另外一個就係嗰個食物啦，或者另外啲嘅開工嘅開支，全部都面臨嗰個通脹。但係人工咧，我哋見加咗好少。咁其實係根本成個基層，尤其一啲低收入嘅街坊嗰個壓力係好大。但係最低工資幫助唔到你咩？超雄？而家已經2年啦，即係其實嗰個增加嗰部分咧抵消晒嘅，咁而家當然即係再嚟30蚊又好翻少少啦。但係嚟緊我睇嗰個租金一定都唔會回落，因為你就等緊呢個低收入補貼啦。另外其實中院嗰個判決咧，咁亦都會讓一批嘅新移民咧可以申領綜援。咁嗰度亦都有一啲租金津貼嘅。其實嗰個最基層劏房嗰啲嘅尺價咧，而家肯定貴過晒豪宅嘅。咁將來佢一定唔跌咧，因為又有新嘅客源啊嘛。咁佢即係我覺得嗰個租金管制係好重要。即係而家你其實就算幫到呢批人咧，佢嗰個生活嘅質素咧，其實改善個即係唔係好大，即係通脹啦、屋租、食物嗰個通脹咧，實在太犀利。嗱，我想問啦，譬如你話老人家或者殘疾人士咧，當然我哋係好理解咧，佢哋點解會跌入呢個即係貧窮嘅困境裏邊啦。咁但係其他譬如低收入啊，或者一啲即係開工不足啊，或者甚至乎揾唔到嘢做嘅人咧，喺而家3.幾%嘅失業率底下咧，其實佢哋面對啲咩問題？點解一個差唔多去到全民就業嘅情況底下，佢哋仍然唔能夠即係可以揾翻份工？即係我哋見好多街坊咧，就面對個情況就係佢哋有工開，但係個人工唔高。即係貼住最低工資或者多啲嘅一啲嘅水平，同埋咧就好零散化即係譬如地盤又好，好多都係咧清潔啊、洗碗都係咧，即係有陣時可能一個禮拜開3-4日工。點解咧？係因為揾唔到全職定？唔係啊，即係全職係好難揾㗎，而家即係唔係講少少，全職係困難嘅。但係如果佢哋要揾工，揾散工係容易係揾到嘅，或者日工嗰啲咁，但係就個工作就好唔穩定。有陣時有啲話俾我聽，就做咗幾個月啊，跟住又要停咗佢。跟住中間有個月就去咗半個月失咗業，跟住又去再揾翻咁樣。佢哋嘅學歷係咪通常都真係相對非常低？偏低，即係唔配合啦。即係佢哋都係中小學以下，咁年紀又相對中年或者以上。咁另外就有啲新移民，佢嘅學歷亦都喺香港唔被承認嘅。被承認。咁同埋呢類嘅家庭咧，如果根據扶貧委員會嗰啲數據出嚟咧，就在職嘅唔少。咁而在職嘅咧，其實都80%到咧係基本上全職工作嘅，但係佢工資仍然低，同埋佢嗰個家庭咧，相對嘅人口比較多啲，多數有細路仔，或者有老人家，或者有啲嘅殘疾。多啲嘅意思係個家庭成員去到幾多個？四五個咯，4個5個。咁而工作嘅人口比較少，可能得一個。係啦。咁佢哋嗰個所謂撫養比率啊，即係揾食嘅人少。受養人多，咁就變成令到佢貧。另外一個就幾多都係13,400、12,300，跟住養住3個，係啦，一個老人家2個細路，或者2個細路同個太太可能照顧住一個即係年幼嘅仔女，唔出得去做嘢，或者最多啲係做下 part time，幫補1,2千咁樣，係啦，咁跟住個劏房就4,000-5,000蚊，咁就壓力大。佢幫補咗1,2千，其實佢就連申請綜援嗰條線都過埋嘅咯喎。咁嗰啲全部就唔係申請綜援嘅，即係啲有工作嗰啲。綜援嘅制度，你過咗1蚊已經申請到。如果佢萬零蚊，佢其實佢攞綜援4-5個人，其實都係攞差唔多嘅錢。個情況其實係咪比較矛盾？如果譬如當4人啦，用翻官方嘅數字啊，係啊，咁都係11,000蚊㗎嘛。係咯。係啦，咁佢可能佢自己先生嗰份工作揾到12,000-13,000蚊，咁我太太做佢兼職1,2千蚊，
咁佢就如果計政府嘅貧窮線咧，14,804個人咁就可能就貼住或者啱過少少。咁其實幾多呢種嘅狀態？咁佢可能住劏房，俾租都俾咗4、5千啊。仲有啲仔女嗰啲嘅使費啊、通脹啊、唔同嗰啲問題咧，咁佢就即好多都講俾我聽，個月掹緊咁樣。係啊，即係我諗呢個都係即係講緊一個就係本身佢就有最低工資，工資好翻少少啦，但係其實都唔係多，係咁佢即係如果要養住2、3個嘅話，根本就搞唔掂咯。超雄啊！但係咧，其實咧過去呢2、3年咧，政府推出咗好多咧唔同嘅一啲即係個別性嘅扶貧措施啦、交通津貼啦、劏房津貼啦，啱啱亦都有啦嚇。咁啊，之前嘅一啲嘅即係俾一啲住一啲即係環境好差嘅一啲居民嘅一啲津貼，在咧其實咧都係咧。可以話咧，政府由最初嗰個針對性不足咧，去到咧而家連住工廈啊、劏房啊嗰啲咧，佢都即係盡量包埋落去啦。咁但係你哋睇到嗰個成效，好似頭先聽你所講，其實你哋都唔覺得係真係好幫到手。唔係嗰度幫到啲嘅，不過就一次過。係啦。咁你一次過譬如關愛基金嗰度劏房啊6000蚊咁梗係好啦，6000蚊對佢嚟講好大數目㗎啦。但係一次過係1年啊嘛，咁你下次又唔知有冇。咁嗰個佢哋你話真係幫到幾多？係幫到，但係就唔係長遠幫到，唔係能夠增加佢哋個安全感。咁你始終要幫到嘅話咧，佢有個穩定嘅工作，個工作嘅收入足以養家，或者咧，如果當佢有啲特別需要，譬如細路仔、殘疾、老人家咧，有其他嘅嘢幫咗佢咧，咁佢成個家庭咧就穩定。呢一節嘅時間差唔多，下一節咧，我同2位嘉賓繼續傾。